各位觀眾，你哋好，我係李文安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。而家我就嚟到廣州啦。其實每個年底呢，我就幫兩個好朋友揀大陸一個好靚嘅景點嚟度假。咁玩咗成個禮拜呢，我哋梗係聚集喺廣州㗎。喺廣州玩多2日呢，我哋就返 KL 㗎啦。可能你會問點解我會咁鍾意廣州？唔係誇張，自從中國實施咗佢哋嘅開放政策，除咗疫情嗰3年，我每年都走過嚟廣州。當然我有我嘅原因啦，相信你哋都有聽過呢句話，食在廣州。冇錯，中國係有8大菜列，舉例魯菜、川菜、粵菜、蘇菜、文菜、浙菜、微菜同埋湘菜。但係因為我哋嘅祖宗係嚟自中國南方，當然對粵菜係特別有默契啦。唔單止係美食，我都好崇拜廣東嘅文化、信仰、迷信同埋語言嘅。講起嚟真係有啲可惜，30年前當我第一次嚟廣州，喺街上幾乎每個人都係講白話，即係廣東話。每次我哋截車都好容易同啲司機溝通，真係好方便。說緊我個普通話都唔係講得好流利，可惜咁多年之後，可以講廣東話嘅司機都少咗好多。而家喺街上大部分都係講普通話，尤其係嗰啲後生嘅一代。好彩我哋而家係用呢啲嚟租車，基本上唔需要同司機講話嘅。雖然廣州嘅地鐵係被稱為全面同埋有效率，因為每個站都係鬼死咁大，我哋需要行好多路，所以我哋一般都係搭滴滴，咁就行少好多冤枉路。事關佢哋多數都係車到我哋去門口。話說而家嚟大陸消費真係幾方便，因為佢哋幾乎完全冇用現金。幸好我哋馬來西亞嘅遊客可以使用Alipay 同埋 Touch and Go 進行交易。以前就麻 Q 煩，雖然你可以用 WeChat， 但係佢需要你有本地銀行嘅戶口同埋本地手機嘅號碼。當然有咁方便嘅服務，支付寶有計你3%commission。如果你嘅交易係超過200蚊人民幣，開頭我諗住3%係濕碎，但係當你加起上嚟，真係有數計。而家我就學精咗，叫嗰個商家將購買分成幾個交易，抵於200蚊人民幣。如果你禮貌提出要求，大部分嘅商家都願意合作㗎。唔係車大炮，我每年都會返嚟廣州一次，有時唔止一次添。其實8個月前我只係同太太過嚟呢一度，次次嚟廣州都係冇超過3日，一般都係喺其他州玩咗1個禮拜，試過嚟呢一度。唔知點解冇踏入廣州，好似周身唔聚財咁。反而我今次嚟廣州，主要個目標呢，就係嚟修理我 MacBook 嘅 monitor。或者你會問 KL 冇人識修理蘋果嘅電腦咩？有就有，但係 KL 一間零售商 quote 我1200蚊嚟換嗰個 monitor， 呢度嘅價錢係1500蚊，不過係人民幣啊。無論係手機或係電腦，我都係攞去海印電腦城修理嘅。唔講你唔知，廣州最大嘅布料市場就係喺呢一度。每年我梗係嚟海印布料商場做窗簾過龍年。今次嚟廣州唔算係乜嘢美食介紹，佢只係我哋旅行一份記錄。其實我哋都係走返去以前探索過嘅地方，但係就盡量唔採訪曾經有介紹過嘅美食。你大概都猜到，佢一般都係廣州嘅街頭美食，絕對唔係乜嘢大魚大肉。希望呢一集嘅介紹唔會令你失望啦。如果你喜歡呢條片嘅，就俾個 like 我，分享下。如果未曾訂閱嘅，就麻煩你訂閱啦。多謝你。
因為我哋呢班從貴陽去廣州嘅火車係11點，我哋一退咗房呢，就趕嚟火車站，乜嘢早餐都冇食到，冇問題啦。事關中國嘅火車站可以揾到好多嘢食，估唔到連 KFC 同埋 McDonald's 都有。呢班火車嘅行程係5個鐘，如果冇食嘢，又點可以捱到去廣州啊？原來 China 嘅 breakfast 都係 chicken 嚟嘅，唔係 beef 嚟嘅。5個鐘容乜易過？我哋已經嚟到廣州啦。我幾時都講坐火車係舒服過坐飛機，最起碼佢係冇兩流。次次我哋嚟廣州都係住喺泰康路，反而今次我哋係住喺北京路。我哋嘅賓館係好方便，對面就係地鐵站。話說我哋一般當北京路係理所當然，雖然北京路係一條好繁忙嘅購物街，因為佢有現代商店同埋街頭小販，但係佢有深厚嘅歷史根源，皆因佢而家鋪面嘅下低係擁有唔同朝代嘅古道層，透露咗佢作為中國最古老嘅貿易樞紐之一嘅重要性。我哋揀嚟揀去都係揀返一間粵菜館至甘願。可能你哋講我哋對食物一啲都唔冒險，食嚟食去啊，都係食返嗰幾道菜。冇錯，我哋係 boarding， 但係小心駛得萬年船。我哋嚟到廣州咧，次次都係嗌燒鵝㗎，今次都唔例外啦。嚟到廣州，梗係要食白切雞啦。呢個係佢哋嘅鵝煎，呢個係佢哋嘅紅燒豆腐。Can you believe it？ 好菜好滑。食完粵菜，我哋想揾啲甜品嚟試下。話說呢條街不但有提供好多甜品，你亦都可以揾到好多手指食物。我哋對甜品一樣咁保守嘅，要揀返啲傳統嘅廣東甜品。呢間燕磨芝麻糊啊，應該係唔會揀錯啩。大哥呢度order㗎？咩啊？有花生有冇芝麻？有芝麻。估唔到啊！嚟到廣州食到咁 average 嘅芝麻糊。我諗住呢個芝麻糊差，點知呢個花生糊仲差。我唔係講過今次嚟廣州嘅目標係修理電腦咩？今朝一早我就去海印電器廣場，因為而家啲電器鋪都未開門，我哋就過去附近呢間沙園小食先食個早餐。佢哋嘅招牌美食就係北京炸醬麵，真係好慳皮。佢成間店都係一個人做晒，我哋就隨便嗌2個粉麵。對，You're a very friendly person though。呢個炸醬麵咧又有少少唔同，事關佢有黃瓜同埋有花生。Not bad。呢個係蛋炒米粉，嘅 taste is OK。2個 item 係
24人民幣。話說，我都光顧咗呢間電器鋪有4年，我有乜嘢電器嘅問題，都係呢位店主阿姚，梗係會幫我搞掂嘅。呢個唔知。因為我個電腦需要1日時間嚟修理，咁我哋就爭取時間搭地鐵去番禺廣場，然之後就打車去沙灣古鎮。呢度嘅服務真係一流，喺車站嘅門口有人幫你啲車啊，去到目的地。今日 Benny 同我就嚟到沙灣古鎮。沙灣古鎮係一個有800年歷史嘅水鎮，佢哋係出晒名，保存得好好嘅南寧文化、傳統建築、充滿活力嘅文明藝術，包括舞龍、廣東音樂同埋薑撞奶。人哋講沙灣古鎮係被稱為一個保存明朝風格嘅活博物館。佢嘅牆壁啊，係用蠔殼嚟砌㗎。上次我同太太嚟呢一度，有發現到一間乾糧店，佢哋有提供最靚嘅花菜同埋陳皮。我個太太交代我，今次返嚟要買多啲。2兩，就咁3兩啦，稱咗啦。一煲紅豆沙咁樣，夠啦咁應呢度都有好多手信店，我上次都要買好多零食返去，皆因呢度個檔主一味俾我試食，唔買都唔好意思。反而今次我遇到呢一檔現做手工餅，咁就幫襯佢買花生糖同埋雞仔餅。佢都係一樣嘅做法嘅，就係睇你中意食邊種。呢個都係呢個係南乳嚟噶嘛，你可以試一下先嘅。該。個雞仔餅啊！雞仔餅30蚊1斤。上次同太太都有嚟呢間餐室品嚐佢哋嘅蒸豬肉、鹹肉粽同埋煎魚餅。今次要帶 Benny 嚟試呢啲咁特別嘅美食啦！嚟呢一度真係攞得翻嗰幾樣嘢嘅，鹹肉粽啦，呢個魚餅啦，同埋呢個蒸豬肉嘅。上次我哋都係order呢個鹹肉粽，今次都係，但係我覺得佢唔夠鹹，所以就要點豉油。Benny 講下呢個魚餅啊，多麵粉過魚肉。當然嚟到沙灣古鎮就一定要試呢間贏咗好多獎嘅薑撞奶沙灣奶皇后。今日我哋好彩能夠遇到佢嘅創辦人黃秀甜，但係佢係好忙，咁佢就叫一位服務員招呼我哋，介紹佢哋嘅招牌食品俾我哋。人哋講，如果你食到佢哋嘅燉品唔滿意，你都唔需要再去揾啦。事關 they are the best。Benny 嘅係雙皮奶芒果，我嘅係薑撞奶啊，加紅豆。我哋行咗成日，返去賓館休息咗，再出嚟北京路逛。我哋另外一個朋友 Mr. Wong 頭先都搭飛機返咗 KL，因為佢嘅 schedule 係有啲緊。
唔使講，我哋而家返北京路係食晚餐。雖然喺北京路你可以揾到幾乎乜嘢美食，但係因為我個拍檔 Benny 啊係唔食牛肉，有好多餐廳我哋係唔會考慮。我就冇所謂，乜嘢動物背脊向天啊我都食嘅，除咗攀危嘅動物，我係100%唔食嘅。咁啱俾我哋睇見呢間煲煲嶺，你都知道我幾中意食香港嘅煲仔飯，唔知道呢度嘅煲仔飯又點呢？今日 Benny 同我咧就食煲仔飯，佢就係燒臘味，我就係排骨味。呢個煲仔飯 actually 幾 tasteless，可以放好多豉油 actually。This is not exactly a good sign。頭先嗰一餐食到有啲唔自在，而家要食啲甜品嚟潤下。咁啱喺大佛古廟嘅隔離有呢間名記甜品，呢間甜品都有25年歷史，佢哋都做到好成功，喺廣州都開咗好幾間分店。我記得8個月前同太太都有光顧佢哋上下9街嘅分店，我哋都食到好滿意。相信呢個分店都一樣會有水平，唔似我哋尋日食嗰間芝麻糊。佢嘅蓮子同埋紅豆煲到好腍。我哋還有大半日嘅時間先搭高鐵去珠海，咁而家要嚟沙面島逛下。事關我嚟過廣州30年，都冇踏入呢度一次。沙面島係一個宋朝嘅貿易地點，演變成一個突出嘅19世紀歐洲殖民地定居點。鴉片戰爭之後，裂分咗英國同埋法國嘅各地，呢度就成為外國嘅領事館、銀行同埋商業樞紐。今日佢變咗一個旅遊區，有博物館同埋咖啡館，展示豐富嘅歷史。又話呢度有好多 European architecture， 其實都冇乜嘢睇嘅。而家我哋就嚟到廣州嘅永慶坊。其實永慶坊係一個歷史悠久嘅巷道區，佢係以保留嘅南寧建築物而聞名嘅。有城市衰落中復活，成為一個充滿活力嘅文化旅遊景點，將傳統同埋現在融合一齊。以前永慶坊唔屬於係一個流行嘅旅遊景點，直至到2018年，當中國總統習近平探索呢度之後，佢就幫呢個地區帶嚟咗重大嘅政治關注，實現佢係一個成功嘅模式，可以保留文化遺產，同時振興歷史區。
好多遊客嚟永慶坊係探索李小龍住居，其實呢度只不過係 Bruce Lee 祖宗嘅住居，反而佢細個嘅時係住喺九龍城，後尾至移民去 Seattle， 佢根本冇喺永慶坊居住過。當然用李小龍嘅名係食香啲。跑上去啦，有啲 put啲 pictures and all that。探索咗李小龍住居，我哋就行去大街，睇見呢間蝦仔記，呢間雲吞麵都算有啲名堂。事關啊，佢哋得到好多認證。呢個牛腩麵嗰個雲吞麵同埋呢個隻雲吞都唔平啊，係98蚊人民幣。呢度有兩種雲吞，一個就係蝦雲吞，一個就係豬肉嘅。呢個蝦雲吞都幾大隻㗎。上次我同太太行過呢個街邊嘅糖鋪，唔敢攝影呢位師傅，驚佢唔合作。原來佢真係好客氣，反而要我哋同佢合照添。